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ilver。上次喺 Reface 打完鼻之後，效果非常滿意啊！朋友讚我輪廓精緻同埋立體咗。今次我想貪心啲，想皮膚回復彈性，全面緊緻提升。喺做咗一輪功課之後咧，決定今次做童顏針嘅天花板 Julene。一般嘅填充流失咗之後，皮膚會鬆咗，好似有個窿咁。但 Julene 嘅 PLLA 微球粒子特別優勢，喺流失嘅過程入面，仍然可以 keep 住膠原再生，回復彈性，唔會膠面。Reface 係首批引入 Julene 瑞典童顏針嘅診所，而 Reface 嘅醫生更加獲得由瑞典原廠考核同認證嘅注射手法，由皮膚嘅膠原底層開始，真正做到內外輪廓緊緻提升。而家做完 Julene 1個月後，皮膚緊緻同有返彈性，連毛孔同皺紋都改善咗好多啊！我身邊啲 friend 都話我精神咗、後生咗，回復生仔前嘅狀態啊！真心推薦 Reface 嘅 Julene 俾所有想皮膚緊緻嘅朋友。